大家好，我係小竹的大世界嘅大 M。我係阿蕉媽。大家知唔知呢度係邊度啊？大家認唔認得呢個景先？我哋片啦。今日我哋去咗馬鞍山，行馬鞍山郊遊徑。地沙田搭的士去到馬鞍山村度出發，大家都可以搭村巴嚟㗎。馬鞍山郊遊徑全長4.5公里，係一條非常適合親子郊遊或者新手行山嘅路線。大家可以搭綠的過嚟，或者喺馬鞍山新港城嘅巴士站搭村巴 NR84 到起點。因為今日村巴發生故障，所以我哋只可以搭綠的過嚟起點啦。呢個就係村巴嘅小巴站啦。咁係因為壞車所以封咗啦。呢個村巴1個鐘頭一班。馬鞍山入邊嘅信義會恩光堂同埋村校呢啲建築已經被列為第3級歷史建築，而家已經活化成為鞍山探索館啦。介紹馬鞍山礦洞嘅歷史。鞍山探索館因為疫情期間，所以係關閉㗎。今日我哋由馬鞍山郊野公園嘅燒烤場起步，途經馬鞍山村路，一直行到去西貢嘅大水井。係啊，已經喺條郊遊徑嗰度噶啦。睇下呢個咩數目字，讀嚟聽下先。3301係喎，C3301。我哋嘅終點喺標配處 C3308。我哋第一站會去到240 mL 嘅馬鞍山舊礦洞。240 mL 嘅意思就係240 meter level， 即係礦洞位高240米。我哋仲行咗一條好秘密嘅小徑去揾礦洞啊！之後我哋行咗上去昂坪草原，嗰度有個觀景台，望住大金鐘同埋西貢海。我哋嚟到呢個涼亭度飲啲水先。好，出發去昂坪啦！我哋1.3公里嘅路。呢個牌寫就話半個鐘嘅，咁我哋睇下我哋行幾耐啦。喺往昂坪嘅路上會經過馬鞍山礦洞，所以我哋就先去馬鞍山礦洞啦。你要放大鏡啊？你放大啲乜嘢？你諗住你話俾我知。放大個地下咯。你地下都要放大？係。咁我搵俾你啦。好，我哋去到 C3302呢個標配處啦。入去望一望，我哋依家就去令人好激動嘅地方啦。我話去揾礦洞啦，爸爸而家帶頭去揾礦洞啊！呢度間廢一個。馬鞍山礦洞昔日係全香港最大嘅礦洞，喺1906年開始，已經有人探測礦石，喺1931年正式開採。喺1976年，因為鐵礦質素參差，鋼鐵需求下停產。原來礦洞唔係呢度。好啦，我哋依家要行翻轉頭啦，因為原來係得間屋喺度，即係冇礦洞噶。我哋依家要回頭路啦，行翻。爸爸探路完畢啦，佢話係啱喎，下面真係有個洞喎，咁我哋都落去望下啦。咁不過呢，爸爸，但係呢啲石頭喐過啦，你要一個一個嚟落去喎。一個一個嚟落去啊！爸爸放低個背囊上嚟救佢哋啦。你可唔可以拍呢條片嗰陣時記住咧，唔好要小心，唔好行嗰陣時甩咗落山。啊！等你哋救咯。哦，喺下邊喎。哦，放大嗰陣。爸爸依家上嚟接我哋啦。你話下面有礦洞喎，我哋小心啲行啊！呢度都有啲斜，不過我唔驚，已經見到底啦。我哋已經揾到個礦洞啦。鹽柱啊！畫花咗，呢個窿啊！係啊，嗱，你過嚟啊，你過嚟呢度企呢度，你過嚟啊！哥哥，你望到啲乜嘢啊？
等我都爬上去望下先。呢堂梯大家要小心翼翼咁爬上去。大家見到個洞口未啊？呢個就係礦洞嘅入口啦。提大家千祈唔好爬入去啊！點解唔可以爬入去啊？因為入邊有好多直井，隨時爬咗入去跌咗落個窿度，爬唔返出嚟噶，非常之危險噶。依家我哋呢，行第二條山路出返去，因為頭先嗰條路呢比較斜，要爬返上去。我哋行呢條靚啲嘅路，山路出返去。我哋頭先呢去咗第一個 checkpoint 啦，就喺呢個礦洞啦，礦洞探險之旅啊！依家我哋又行返出去，繼續上山去昂坪樓。請大家俾個 like 呢條片啊！呢段路仍然係車路，所以大家要留意有冇車開過嚟啊！喺邊啊？呢個係吊手岩啊！呢位妹妹無意間發現爸爸包大薯片，就話要幫手攞住，因為係薯片地圖喎。由呢條樓梯落去就可以去到鞍山探索館啦。因為嗰日鞍山探索館冇開，所以我哋就冇去啦。呢條路望落去窄窄地，其實車都可以繼續行過嚟噶。大家可以見到有啲車泊咗喺度。好，呢個標距柱睇下吓。係 CC 係咪3303先？好，去到3303咯喎。每個標距柱間距係500米，我哋行咗2個標距柱，所以已經行至1公里啦。離開咗泊車嘅地方之後，就係上呢啲泥路石級咯。妹妹行山非常之有衝勁喎。請大家俾個 like 呢條片啊！呢條人稱天梯嘅路段大約長600米。3304啦，我哋加油加油！點解爸爸上山？啊，好有力咁。冇4分鐘啦，我仲有0分鐘啦。0分鐘啊，去到呢個亭度休息。我哋喺度休息5分鐘後出發。我哋依家要出發，咁我跟住你啦。Hello， 早晨。跑啊！真係佢走得快喎，好犀利喎！我哋到咗 C3305啦。個地圖啊！我哋好快去到，但係有個高嘅角度咧，係會有會唔會真係有超級多嘢講㗎？一路行一路講，係冇停過㗎喎。特別係行山嘅時候喎，佢係非常之多嘢講㗎喎。我哋到咗昂坪啦，由泥地泊車嘅地方行到上嚟昂坪草原，我哋用咗30分鐘。今日係2021年嘅1月1日，我哋見到有好多人上咗嚟昂坪草原度露營，應該係為咗睇2021年1月1號嘅日出啦。我哋就揾個有利位置欣賞風景同嘆下包薯片啦。哦，恭喜晒！你哋可以食薯片啊，終於都好。可能呢個乾咗個喂，喺度食嘅薯片，行完山食嘅薯片係咪特別好味噶？係咪特別正啊？好，拜拜個鐘先啦。拜拜。拜拜。真係有好多人喺度露營喎，不過呢個位置其實唔係正式嘅營地，正式嘅露營地點喺後面。爸爸就趁小朋友食薯片嘅時候，放下隻航拍機，拍下昂坪草原周邊嘅景色俾大家欣賞一下。呢個山就係大金鐘啦，大家欣賞下依度嘅靚景先啦。哇！呢個風景好靚啊！前邊望到嘅景就係西貢海啦。喺呢度可以俯瞰到山下嘅西貢市，以至牛尾海一帶嘅島嶼。我哋喺昂坪草原逗留咗15至20分鐘，食埋包薯片就離開啦。
我哋之後會經過西貢嘅大水井，仲有好多雜誌介紹人去打卡嘅北港竹林。爸爸嘅背囊後面就多咗幾件大羽絨，因為太陽出嚟之後天氣暖咗好多啊！真係辛苦晒爸爸啦，一個人竟然攞咗3個人嘅羽絨。我哋繼續往 C3308 嘅終點標區處出發啦。過咗昂坪草原之後就係落山嘅路啦。呢度主要係泥路，可能因為依家多咗好多人行，所以條路變到好闊。去個平路度，咁我哋就唔可以再嚟呢度咯。如果到時我哋行唔到嘅話，係啊，咁所以呢，要趁行得嘅時候呢，我哋要行多啲噶啦，知唔知啊？我哋往茅坪新村方向行走，呢段路有少少暗斜，兩邊就冇樹木遮蔽。大家記住要做足防曬措施。大 M 同細 M 都唔中意戴帽，所以大 M 已經曬到黑黑地啦。哇，就快行完噶咯，CC3307噶咯。又望到西貢海同埋幾個島啦。我哋之前爬獨木舟都有經過嗰幾個島噶。一路落山都見到無敵嘅西貢海景。如果大家之後有分享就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， 記住俾個 like 我哋呢條片啊！我好中意行山噶。呢度就係成日有人話似日本南山嘅北港竹林啦。我係行山專家嚟噶。你識唔識睇地圖先？唔係太識咋，因為爸咪教我咯。咁你點樣做行山專家啊？我點你問我咁多問題啊？我要等你思考一下嘛。我哋由昂坪行到落嚟呢度，大約行咗1.3公里。落埋呢個樓梯應該就到噶啦。我哋啱啱經過，見到指住往大水井嘅牌啦。轉埋呢個彎，我哋就見到馬鞍山郊遊徑嘅終點啦。應該好快就到咯。哦，到啦，到達終點。C00000000，唔係呢個。完成。落西貢路啊！哦，呢個係茅坪村公所喎，邊個茅坪村公所？呢個係茅坪新村。哇，幾好風景呢個茅坪新村。哇，斑馬車。我哋今日用咗3個鐘頭完成馬鞍山郊遊徑同埋礦洞之旅，頭頭尾尾加埋行咗6公里路。嚟到終點，大家可以由大水井沿菠蘿斜路步行大約10分鐘，去到西貢公路，乘搭公共交通工具離開。山最開心嘅事啊，就係食薯片啊！我都好中意食呢隻薯片啊，超好食。我哋就搭3號小巴返去西貢市中心嗰度食午餐啦。如果大家中意我哋嘅分享，就 like 呢條片。如果唔想錯過我哋嘅資訊，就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。記住分享呢條片俾你朋友啊！下次再見啦，多謝收睇。拜拜。